哦 S 正，咁今日咧終於揾到無敵是最正呢個人啦，就係呢個人啦。你又要我開場？終於有時間啦，係咯，咁今日我哋就嚟玩呢個啦，解謎地圖啦，今日。咁呢個咧就係電腦版都有玩嘅啦，《逃離爸媽的魔掌》啦。咁我哋首先規則，請不要作弊，我係唔會作弊嘅，除非有特別需要先作弊啊。如果作者見到嘅話就唔好意思啦。咁規則唔可以破壞分牌，我冇啦。冇開飛行啦，我冇啦。點解有極品？我冇開啦。同埋創造都冇開啦。我而家係生存嘅啦。其實我係叫雷明。生活喺一個普通嘅家庭入邊，常都會為補習班而煩惱。我都喺度補緊習啦。補習爸媽為咗我好好學習呢，就將我困咗一個屋入邊呢，就唔俾我出去玩啦，仲要請埋個保安睇住我。你想出去玩，所以你就必須離開呢度。開始啦。全黨啊！夜晚分家。你開咗和平未？和平開咗啦。呢度先鎖匙窿，睇嚟一世都唔可以出到去。被封咗個大門，何時何月可以出去玩啊？點呢？check下，首先 check 下呢度上面有冇雙匙。唔使，我嚟啊 ！check 下標。我熟啊，邊個唔熟啊？邊度鬧位噶嘛？我知啊，故意噶嘛。你賣嘢。我故意噶嘛。知你用嘢啦。放喺度啦，你啊。放喺度有咩？放喺度可以咩？嗱你，我可以出嚟啦，但係對門都係被封住。睇下有冇啲可以破壞大門嘅工具啦。首先。你轉話嘅時候，你試下轉話，轉話。哦，轉話啊！有都話嘅啦，係咪好叻得豬咧？我都話㗎，入邊嘅電視機總係有個幅畫，原來一幅畫。原來呢個地方我仲未見過嘅，唔通係寵物間？講個記嘅屋企有一啲木棍同一啲鑽石，睇可唔可以將佢哋合成個嗰個。You are lazy boy。講乜鬼 lazy boy？而家要抄箱㗎。地下好危險喎，有個箱喎。係咩？一支棍。兩支棍。通常啲人好中意將啲嘢咧全收埋喺地下嘅。收埋，有鬼用咩？一粒鑽石。要大文嘅。大文，咦？兩粒嘅。其實都係一粒嚟嘅，有筆嚟嘅。筆嚟嘅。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介意我嘅啦，我其實唔係作弊嘅。又有。兩篤棍。一篤嘅。兩粒。三粒揾到。逐個箱抄。即係解謎嘅主要目的。解謎嘅就係，如果你見到咁鬼多箱咧，就一定知道啦。揾箱嘅入邊啲嘢啦。下個啦。兩粒喎。攞嚟啊！等我試下。唔使。咁我請我翻嚟做咩啊你？請我翻嚟冇糧出嘅喎。係咯。請我翻嚟做咩啊？作者呢個咪少咗一粒啊！作者，咁之後嚟咗一粒喺自己度啊！作者。定係。抄天花板。天花板抄過啦，一個箱都冇啊！咁今次解謎呢，我就因為都唔算失敗。唔知大家有冇睇《天兵亞士》呢？囉。威將講咁明係咯，嗰個其實呢，大家佢已經出咗佢嘅身份啦。佢個身份就係
開始嘅 V 章啊。但係喺裏邊我都係講翻 sense 得啲。係啊，但係佢實際上咧係 V 章嚟嘅。你掩飾你嘅身份，你眼殘啊嘛！我抄嗰啲箱喎，啲箱仲有喎。仲走喎！睇呢個，呢個揾過啦。呢個箱咧，呢個猥瑣嘅，猥瑣。揾過啦，你只係木棍嚟噶嘛？啲棍嚟㗎嘛？嗰啲屎咧。個合併台喺邊㗎？其實。分分鐘冇人出邊啊！嚇死！我仲以為地下，呢個係個正經 Facebook 嚟嘅 ，Facebook 唔係 Facebook，唔係 Facebook 係 Facebook。冇喎。作者。即係。作者，你係咪玩嘢啊？玩嘢啊！作者，哼！作者你唔好逼我作弊啊！係咯，咁因為揾咗太耐啦，咁就應該冇啦。咁錯出嚟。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咁就要錯一粒啦。咁多嘢嘅。我之前自己玩嗰陣時，自己整，自己收藏咗啲嘢咯。陰啊你！陰會。我出去啦！我的是最寂寞。終於出去啦！快啲樓上啦！快啲去樓上！你我睇唔到樓水，立位啊！流水。前方就係光明㗎啦，快嗰陣講。好。往後轉。咩啊？搭過車，阿媽點解你會出嚟？阿媽話：你點解你出嚟？係咪想去玩啊？我就話：大啊，仲唔可以入去？快啲寫！哎呀，我理得你啊，媽！哎呀！大家都會金喎。鎖匙窿。鼻屎窿。哇！作者原來咁鬼多作業㗎。咁多衛生紙嘅。衛生紙唔係骨粉咩？啊？骨粉先係衛生紙啊！衛生紙嚟噶嘛，真係衛生紙啦。係。渴望出去光明。我望 JJ 我坐喺下一邊。裏邊有轉下嘅嘢。係。就係所謂嘅。出嚟嗰陣時會有。啱有先。似乎啱過嚟嘅時候有個箱。嚇？個箱有嘅咩？你啱先見唔見到有個箱啊？幫睇下。見到呢個微箱嚟揾下啦。搭翻個冇礦車啦，好慘啊！依家。你個礦車飛去邊？塞咗落去個仙人掌入邊啊！我都唔玩。做咩？我唔記得咗你喎。喂！真係俾阿爸打一鑊。你又好靚啊！俾阿爸打一鑊啊！同埋，如果今集拍唔晒，如果咁就留翻下拍啦。同埋你好似仲有啲嘢要講。咩啊？就係今個星期嘅事。哦，係喎。係我都唔記得咗留啲嘢講。係咯，咁去到呢度先啦。唔俾你睇嘅樣。去到呢度先啦，咁。你俾你睇下你嘅 skin 先。去到呢度先啦，咁下集咧就會完結埋呢集啦，咁同埋有新。同埋咧，下一集應該下星期下個禮拜有機會拍，有機會會再同威章拍埋一齊拍啦。咁即係唔好意思啦，因為聽日開始咧就係我哋嘅考試周啦，咁就我哋就等下個星期再。我都有嘢講，咁接下來就俾阿威章講少少嘢啦。其實我都係好忙嘅，
我唔會咩忙啫？你又唔出片？我唔係唔出片，我係點講？你直情唔出片啊？唔係唔出片，我都話我係咧出唔到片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出片撈完啦，但係咧佢佢撈完之後一定會等㗎，佢會等㗎，等一陣佢會等一陣就會。然之後有故障，唔可以再出呢條片。咁我又再食困擾。咁係咯。然之後我部機個記憶咧就又冇咁多嘅，所以如果原本諗住拍咗一日，但係都係因為記憶。係咯，因為佢有副語啦。咁今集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好的。